喂，喂，啊，講啊，喂有 UFO 啊 UFO。喂，咁大力架殺燒俾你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你等等我一間俾電話你，係咁。係嚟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睇到啊！對唔到焦啊！唔係啊，拉唔近啊！上次去沙巴灣，你係咪第一次去點紅綠燈嘅啊？孔明燈係啊，嗰粒孔明燈嚟嘅咩？你以為個飛機咩？唔係啩？孔明燈，唔好玩我啦，叔！你走嚟走去。嗰隻孔明燈，我唔信嗰隻孔明燈。阿叔咁閪型嘅孔明燈啊！走下佢就跌落。孔明燈點會咁光啊？佢啲光係會由暗到光，由暗到光，由暗到光咁樣噶嘛。孔明燈係長亮嗰個位噶嘛。發上 YouTube 今晚可以。點解你個咁清？你嗰個唔清咩？唔清，好暗。你依度覺得暗啫，我係咪錄緊㗎依家？係啊。喂，佢唔喐嘅。你覺得佢陣間會點？飛機嗰邊。阿叔真係做咗一世人，竟然話呢粒係孔明燈，我真係覺得。有人話風箏會啊。好閪怪啊！唔怪得啲人唔覺得會有 UFO 啦，我依家明啦。佢哋覺得唔係大驚小怪嘅事，點會咁孔明燈嚟啫嘛？哇！好光啊！嗰個位都睇到。係咯。你直頭係睇到旁邊有啲光芒散出嚟嘅。係咯。你睇唔睇到好似咁星？嗱，嗰邊係飛機啊嘛。係啊，嗱，影架飛機對比。攞個飛機拉架飛機睇下先，睇唔睇到個飛機？揾唔到咁。揾唔到啊！呢度好閪光啊！你很想看見她老公？呢邊我影唔到嘅。我終於明白平時啲人係點解會感覺唔到有。有啲人認為呢架係飛機添。走啦！喂！孔明燈啊！嗱，降落啦！孔明燈降落啦！係嗰個突然間招咁閪見咗。話都有好多人指住嗰位喎。誒？走咗啦！走咗喎！